小米辣都冇我咁靚啦，你話係咪先？我覺得我靚過小米辣㗎喎。嗱，呢隻嘢啊，你哋拍過都知道㗎啦，係咪啊？呢隻咁樣㗎，啊咁樣㗎，知冇知啊？拗㗎，嗰啲牛皮咩閃過，陳麻咩襯過，啊呢啲咁樣拗啊，拗來拗去㗎，你又攞嚟搽。你哋拍到呢，收到嘅呢，你大大方方同我攞嚟搽。乜嘢東東啊？啊我阿妹啊，啊吉祥叔，小米辣係我阿妹啊。邊個靚啲？好多白髮係咪啊？冇辦法啊，受呢個東東啊，受到我白髮都出來啦。係啊，嗱，你哋自己瀏覽下啦，知冇知啊？冇辦法啦，人就係咁樣，係咪啊？嗱，你哋收到呢，你就可以攞嚟搽噶，大大方方攞嚟搽。佢係一針大嘅，一針細嘅吓。你收到呢，你就搽呢個細嘅，啊，搽呢個細嘅，邊度痕嘅你就搽邊度。嗰啲生癬啊、啊蕁麻疹啊、濕疹啊嗰啲，佢都可以搽噶嚇。爛腳，邊度痕嘅、邊度拗嘅，你就攞嚟搽。佢唔臭，呢隻嘢係唔臭噶嚇。老粉絲佢都知道噶啦，用過嗰啲老細都要知道噶咯。好似分唔清係咪啊？啊120我都講咗係我係家姐，佢係細妹嚟噶。多謝晒派探佬，多謝晒你。確實好用，多謝晒反饋。老粉絲佢拍過佢都知道㗎，呢個係好用㗎。如果你哋係身痕嘅、新養嘅，啊屋企有蚊滋啊、貓虱啊、狗虱啊、寵物虱啊嗰啲整到癢嘅，你搽上去呢佢就開心㗎咯，一陣間佢都開心。牛皮癬、蕁麻咩疹過，嗰啲皮咩炎過咩敏嗰啲，佢都可以搽。啊！佢都可以搽，嗱你哋自己拍返去搽啦。有荔枝食未？派探佬，你知嘛？我朋友佢琴晚啊拉咗一箱荔枝俾我，佢出來嗰陣時呢，可以蚊叮蟲咬可以搽，係好似我而家喺呢度直播咁樣啊，有啲蟲仔啊、蚊仔啊咬到啊，癢㗎。係癢㗎，佢都可以搽過。嗰啲虱啊、寵物虱啊、狗虱、貓虱啊，嗰啲咩虱㗎，整到嗰啲啊老鼠虱嗰啲啊，好癢嗰啲啊，你都可以搽。你唔知道我琴日我個朋友過來嗰陣時呢，佢同我講，佢話你要唔要荔枝啊咁樣？我話唔要，我自己屋企有咁樣嗬。跟住呢，佢乜嘢都唔講，啊！佢就拉咗一箱俾我喎，一大箱啊！多謝晒反饋。嗱呢個係啊，呢個係攞嚟搽身痕身癢㗎嚇。嗰啲咩閃閃嗰啲可以搽個，有得免費試用嗰啲唔好咁笨賊，拍返去試，真係㗎。嗰啲痕癢好難受㗎，呢啲咁嘅天氣嚇，好難受㗎痕癢嗰啲，你又拍返去搽，可以幫到你㗎，冇講笑㗎。真係可以幫到你㗎，老粉絲佢拍過都知道㗎啦。嗱，好似我平時間喺樹底下直播㗎，有嗰啲蚊啊，有嗰啲蟻啊，有嗰啲蟲啊，佢整到啊，佢就好癢㗎。嗱，你哋自己搽咯。收到呢佢就咁個，嗱收到就咁噶吓，佢唔臭，佢係咁噶，佢收到佢唔臭，佢植物嚟噶嘛，呢啲植物佢好用噶，佢唔臭噶，有得免費試用呢，你冇使擔憂，你唔使擔心，佢可以俾你試嘅呢，你大大方方攞嚟試，嗱佢有針細嘅。佢可以俾你搽，你搽晒佢啲真細嘅都唔緊要㗎，
佢唔會扣你1分1毫。你覺得啱使嘅你就留低，你唔啱使你可以俾翻佢啊，俾翻佢都冇收你嘅車費噶嘛，知冇知啊？蚊仔咬蟲啊，同嗰啲生爛腳啊，生爛腳咧佢呢啲啊，呢啲咁噶腳趾嗰度啊，生爛腳啊，